各位同事，大家好，早晨。今日已經禮拜五啦，一個禮拜又唔見咗啦。大家今個禮拜有冇簽過單呢？銷售 SST 同埋 SMT 同事，我知道大家都非常之努力，同埋好積極咁去揾業務嘅機會嘅。大家都做得非常之努力嘅，可以見得到每一日我哋大家都有進步嘅。我想總結一下我自己嘅感受啊，未必係啱嘅不過唔緊要，大家就一齊去努力。有啲人會跑得快啲，有啲人會慢啲，唔緊要。過咗3個月之後呢，我哋翻轉頭睇自己呢，一定會有進步，一定會有成績嘅。咁呢 A 組嚟講呢Joe 咧就好努力嘅，應該表揚Joe， 因為我感覺上咧 Joe 每一日俾我或者俾我哋大家嘅感覺咧，佢揸緊每一分鐘每一秒做咗好多嘢。我可以講話嗰個信息量咧係特別多嘅，譬如話有康樂園啦、黃埔新村啦、維景閣益輝大廈啦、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啦、時代廣場啦，時代廣場你應該簽得㗎啦。九龍麵粉廠啦就應該簽㗎啦。另外就茶果嶺道嘅一個鐵倉啦。盛記工業大廈啦，仲有三門仔皇朝海鮮酒家啦，非常之多。做得非常之好，恭喜晒阿 Joe 咧就會好快出成績出業績。Joe 有一個好拍檔Janet 又做得好好啦。之前Joe 同埋 Janet 又做咗個投標，嗰個另外一個低碳Janet 又低碳嗰個基金即馬會嗰個項目咧，就應該簽得㗎啦。所以 A 組嘅成績今個禮拜都非常之好。繼續努力，下個禮拜累積咧就會做更加多嘅。Joe 又好 Janet 又好，量變會變質變。量變嘅意思即係你做得多咧，你就揾到一條路，知道邊啲客係要啲乜嘢嘢，邊啲客係需要啲乜嘢嘢佢先可以落單。所以慢慢咧就揾咗條路，同埋每日提升自己Joe 俾我感覺更加very impressive 就係佢問嗰個好多問題都好有深度嘅。佢問嗰啲問題即係客問佢嘅問題，即係等於佢問我哋問題咧，其實好有深度。即係譬如話有冇反光啦譬如話尋日問我哋防水嘅嘢啦，嗰啲都非常之有深度嘅。另外阿蘇都做咗好多功夫啦。阿蘇我尋日就帶咗打印咗出嚟嗰啲嘢俾阿蘇啦。阿蘇又帶我去行咗嘅大埔一個圈啦。富善富坑村運頭塘就冇咗啦，冇計啦。有2間學校。另外就德雅花園阿蘇都喺度做緊功夫。我相信阿蘇都好努力嘅，應該都好快可以出成績嘅。阿蘇都會揾啲學校咧，就係大家一齊再去行嘅。可能阿 Janet 再諗計，就幫阿蘇盡快可以簽到單翻嚟，好嘛？非常之好。阿 Sam 帶嚟嘅幾個盤咧，就Janet 都喺度跟緊嘅。所以 A 組咧有好多嘅opportunity， 即係好多嘅機會嘅。B 組咧，阿 Tony 今個禮拜就簽咗阿美倫閣啦。美倫閣側邊即係廣播道咧，就大把類似美倫閣嘅盤嘅。要加緊去做宣傳，同埋加緊去敲門同啲人傾嘅既然我哋喺廣播道就做咗農場苑同埋美倫閣你可以叫美倫閣同埋農場苑主席咧介紹下廣播道嘅附近嘅其他隔離嘅嗰啲屋苑嘅嗰啲主席咧，就容易即係敲到門去傾嘅甚至會有啲主席需要去睇現場面，可以帶佢去農場苑去睇，最方便又簡單。我知道阿 Tony 都好努力啦，好多農地喺度做緊啦
Peter 快手啲搞掂孫生個農地嘅水電嘅申請，永林咧簽咗啦，咁永林3個地方嘅FIT 呢個要盡快申請呢個係大 project， 呢個永林已經係1.2個 megawatt 嘅即係1200 kilowatt 嘅，非常之好嘅，咁大家都好開心嘅，好冇咁跟住Simon 都有幾個盤咧，Peter 你要跟得緊啲，即係問一問 Simon 你點樣可以幫到佢唔好淨係坐喺Peter 唔好淨係坐喺辦公室就等天跌落嚟嗰啲機會，你要主動啲去問Simon 你點樣可以幫到 Simon 炒，好冇Coco 咧就近排好似少咗嘅活動量嘅，咁你要Peter 你要問一問Coco 乜嘢你可以幫到佢手佢可以簽到單，即係你個獎金又係多啲，好冇？咁大家就互相幫忙，呢啲先係 teamwork， 我哋叫鐵三角咁大家扮演唔同嘅角色即係力出一行利又出一行即係每一個項目，如果你簽得翻嚟咧，完成咗佢，大家都有獎金，好冇？咁努力向前行。C 組同事Arthur 都好努力啦，咁Arthur 就應該就彩霞村就搞掂咗啦，係咪？咁彩霞村附近有好多喺新蒲崗又好，或者係九龍灣又好咧，呢一紮好多呢啲好嘅屋苑咧，盡快去敲門，盡快去傾地推，好冇？Candice 你又要跟一跟，咁Candice 你盡力提高你自己嘅效率，你做嘢唔搞快快手啲，做嘢要快，咁嗰個柴灣嘅景翠園都搞掂咗啦咁今個禮拜就應該都有結果啦努力就一定有結果嘅，好冇？咁大家一齊向前行，咁每一個禮拜我哋都有新單簽嘅話咧，我哋會好開心嘅。我預計下個禮拜Times Square 即係時代廣場應該搞掂啦，有一啲嘅投標嘢應該可以搞掂嘅咁我哋都希望 A 組嘅國泰雅傑嗰個項目170 KW希望都可以搞得掂啦咁一步步嚟，我哋向前行，揸緊時間，努力每一日提高我哋嘅效率大家記住即係一個月嚟大家睇唔到乜嘢嘅分別，3個月之後咧就會見到有啲人行咗出嚟嘅，咁個氣場係唔同嘅。半年之後咧就會見到有啲分別啦，有啲人會做得好，有啲人未必咁好，咁我哋努力向前行。如果做得好嘅人咧，就盡量去提攜下其他同事，呢啲先係 teamwork 啦即係我哋互相去保衞，互相去支持齊齊去提高我哋自己嘅能力，好嘛？多謝大家，咁希望我哋日個個禮拜有新單簽咗之後就變咗係交付啲同事就會忙㗎啦，好冇？多謝大家